大家好啊，我係阿賢啊。咁今日嚟到咧宏志苑咁啊第二個單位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就應該係全屋苑咧最細嘅一個面積嘅單位嚟嘅。咁啊大概應該係210尺左右啦。係啦，咁啊係一個全開放式嘅間隔，咁就冇做間房嘅。咁今日我哋收咗鎖匙啦，咁啊準備開工。咁喺開工之前咧，就同大家睇一睇呢個單位係啦個現狀係點樣嘅。咁啊大家可以去睇睇啦。係啦，咁啊嚟到客飯廳嘅位置啦。咁因為呢個單位咧係一個開放式嘅單位啊，咁都唔會做間隔上邊嘅任何改動㗎啦。係啦，亦都唔會做間房。咁呢個廳嘅中間位，咁呢一度咧客人將會擺一個電視機啦。咁梳化位咧就會擺喺大門口右邊嘅牆身嘅。咁個電視距離大概有8至10尺度啦。咁個距離感應該都 OK 嘅。係啦，咁電視嘅背面靠牆身就會有一個儲物櫃啦。咁靠窗嗰邊咧就會係放到一張4尺或者5尺嘅雙人床嘅，係啦。咁喺床嘅近窗位置，咁啊見到咧做咗一個原裝嘅隔音窗，係啦。咁係一個單掩嘅大嘅趟窗嚟嘅，係啦。咁就可以阻擋部分嘅噪音啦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廁所嘅位置，咁啊廁所咧就係重做嘅，咁啊全部嘅牆磚、地磚啦鏟晒之後咧就會做翻防水層。咁你見到啲食水喉咧，而家行明喉噶，咁我哋都會做翻暗喉嘅。咁呢隻門咧就會有啲改動啦，因為呢隻門咧900闊咧太咗位置啊。咁我哋咧拆過之後咧，會將隻門咧收細啦，咁會起翻一幅磚牆，跟住就做翻個廁所嘅3出門，咁啊出入嘅空間咧就會闊落啲。咁企缸位咧，我哋就會拉直個企缸，係啦，拉直個企缸，個座廁會移位噶啦。咁另一邊嘅位置咧就會擺洗手盆連櫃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啊廁所嘅改動比較大啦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廚房嘅位置，咁啊見到啦，呢個廚房嘅空間都比較細咗少少㗎。咁呢個原裝嘅星盤台同埋一個灶台咧，我哋都會拆咗佢。咁啊做翻一個 L 型嘅地櫃啦。咁個星盤咧會擺嚟呢一邊嘅。係啦，咁近窗嘅位置咧會擺一個單頭嘅電磁爐。咁啊電磁爐嘅隔離咧都仲有一個位咧可以擺到雪櫃。咁個吊櫃咧就會做一個 L 型嘅吊櫃啦，咁啊去到個雪櫃頂噶啦。咁抽油煙機咧就會靠近窗嘅位置，咁啊做翻喺個電磁爐嘅上邊嘅，係啦。咁啊廚房嘅情況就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啊呢一集都係非常簡單啦，就係講下宏志苑呢個最細嘅單位，睇睇而家個情況係點樣。咁呢個單位因為冇乜家私要訂做啊，咁我預計都係2個月至2個半月度啦，係啦，咁就做得起噶啦。咁啊，我哋做完之後都會再嚟一次拍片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啊，繼續可以睇到我哋員工嘅分享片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